早晨，早晨，大家好啊！2025年嘅10月27號啊，咁今日就尾一日喺福岡啦，咁就帶隻 Explore One 啦，咁啊由呢個大河公園啦，啱啱有個演員 part time 有隻鴨仔行過，大河公園就好多啲動物嘅，例如鴨仔啊、剩啊咁。尾一日早咗起身，咁上手行下，陣間會過去對面嗰個島嗰度行下，係啦。咁應該陣間都係行依邊個，好似中間，係喎，應該係嗰邊個啊，因為如果唔係咧就會行錯路啦。咁大河公園好正啦，就基本上就有啲人跑步啦，咁就都幾好。其實我都想試下跑步，但係奈何實在太懶啦。靜靜地有陣時候去旅行，唔使周圍去衝啊、剩啊咁樣，靜靜地咁樣公園仔坐下，睇下嘢啊咁樣。我記得依度應該有間沙巴石，咁到時揾佢出嚟先。但係首先呢，就要行埋依個島，咁先得啦。好啦，隻 Explore One，真係，哈哈，好啦。暫時唔講咁多啦，拜拜。